因為做服務之前佢會同佢沖涼，咁個女仔就問佢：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個陰道喺邊？咁樣，咁但係嗰個女仔已經係一個接近40歲嘅女人嚟㗎啦。咁呢件事咧係對於我嚟講係好 shock 嘅，一個接近40歲嘅女人都唔知道自己陰道喺邊。咁呢個喺身處一個咩嘅社會咧咁樣？咁然後佢都有同我分享，其實佢都好想喺香港做呢樣嘢，即係幫身障者關心佢哋身體嘅性需要。咁呢樣嘢就當然佢同我分享咗好多個故仔啦，咁就觸發咗我覺得我想寫個咁樣嘅故仔，但係我就唔想太過，反而我唔想真係喺 focus 咗呢件事度咯。咁所以我就喺創作嘅過程入面，我就變成咗而家咁樣。咁大家一陣睇到知，同埋我就係純粹想寫一個愛情片，拍一個愛情片。以前我都有喺網上邊有睇到一啲系列報導，係關於台灣有一個組織叫做守天使，佢係服務俾重度身障嘅人士，幫佢哋解決一啲性需要嘅一個義工性質嘅一個組織。咁我當時知道嘅時候，我係覺得非常之感興趣，對於呢一個題材，同埋對於呢一個義工團隊，以及關於啲身障者嘅故事。咁我嗰陣時係 save 咗喺一個 folder 度，我諗我可唔可以都寫一個咁樣嘅故事呢？但係礙於我個人呢，實在太多興趣同埋太多題材係好中意啦，我就每次睇到一啲題材，我就會睇完之後 save 喺一個 folder， 於是就呢個 folder 就一路隱藏咗喺我部電腦度，直至到導演揾我做嘅時候，我先至我有睇過一個咁嘅報導，我之前係好有興趣嘅，咁都好多謝導演揾我係做阿妹呢個角色啦。咁我準備嘅過程其實等我唞氣先，都係其實都算比較短嘅時間，我可以有嘅時間，因為好唔好意思啊，因為我上嗰陣時係趕緊另外一部戲，我都好想我可以有多啲時間可以準備。咁我係拍緊另外一部戲嘅時候接到呢一部戲，我就覺得唔得啊！我一定要捉住呢一個機會，因為我覺得喺香港拍呢一個題材，同埋用呢個題材嚟拍一個愛情電影係非常之難得。我覺得我係一定要把握呢個機會。咁都有人問我你唔驚嘅咩？但係我想即係驚嘅意思係你有冇把握佢可以做好？我係冇把握嘅，但係我係覺得比起冇把握，我更加怕嘅係冇機會，因為我覺得可能我呢一世人都未必會再有第二次可以飾演呢一個角色嘅機會。咁我就覺得我想試下，咁我就硬住頭皮去試咯。咁就好多謝劇組啦，就安排咗一啲腦麻嘅朋友係同我做一啲見面。咁我就會留意住佢哋嘅呼吸嘅節奏啊，又或者同佢哋傾偈嘅過程之中，我都了解咗好多佢哋嘅難處，又或者佢哋喺呢咁多年嚟嘅一啲障礙，又或者係佢哋辛苦嘅地方。尤其是呼吸節奏呢樣嘢，我係非常之留意嘅，因為呢個我覺得呢個角色最難掌握嘅係個聲音嘅控制。我都落咗幾多功夫係用呢把聲度，但係我自己喺東京睇完我都唔係好滿意嘅，因為我有時我覺得我有啲場次唔算把握得非常之好，因為呢把聲呢，佢係嚟自於一個好繃緊嘅肌肉嘅身體，同埋好氣速好短嘅，即係佢哋嘅呼吸節奏比較短嘅時候，佢發出嚟嘅聲音係比較脆弱，同埋嗰個舌頭係比較僵硬嘅時候，佢嘅咬字自不然就唔會好準確，但係我就要拿捏喺個咬字要俾觀眾係聽到與聽唔到之間嘅嗰種，要交代到劇情嘅嗰種中間嘅嗰個分寸，係我覺得係呢個戲最其中一個大挑戰嘅地方。我打岔一下，因為其實真係當我套戲遇到廖子妤，我覺得係呢個劇本最大嘅幸運。最大幸運唔係話揾到投資者或者因為好坦白講，你可以揾一個真係有腦麻嘅演員去做，亦都好似可以好似韓國電影《綠洲》一樣，你蒼冬嗰套人做到最嚴重嘅程度。
但係其實做中間係最難嘅，即係兩個極端其實係好易，但係你做到最淺又冇嘢俾觀眾睇喎咁樣。咁佢頭先講嘢話自己做得唔係咁好，唔係咁好，我唔同意嘅，因為呢個我有問過義工啦，佢話咧，當一個腦麻患者佢喺最放鬆或者心情最輕鬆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身體個程度會自己輕咗落嚟，即係例如佢會同我講，原來佢當一個腦麻患者喺性高潮之後，佢個身體會完全放鬆。即係隻手會軟到不得了啊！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喺我判斷佢演繹得 O 唔 OK 嘅時候，即係例如佢有時會喺個角色入面，佢同阿健嗰個互動，或者佢感受到愛嘅嗰刻咧，其實佢係可以好放鬆咁樣。所以我唔覺得Fisher 喺個戲入面有任何做得唔好嘅地方。大家都唔呢個角色都真係非常之好，係你可以同導演咁坦白咁，我明對坦白啲嘅你當我唔喺度啊？其實我開頭有機會接觸呢個劇本嘅時候，導演應該係揾緊女主角嘅，咁就個劇本就去咗我經理人度咧，因為我經理人旗下有一啲女演員，咁可能想見導演咁我就偷睇咗劇本。咁嗰陣時我睇完之後，我好有興趣，我覺得呢對男女嘅關係寫得好特別，即係一個城市入邊兩個好極端嘅例子，就係阿健雖然四肢健全，但係佢內心有好多缺陷。阿妹雖然佢有障礙，但係佢內心係好堅強，係好樂觀嘅。咁我覺得好吸引，佢哋愛情線好吸引。咁我嗰陣時我睇完之後，我又好主動去尋求見小天導演，希望睇下可唔可以casting 啊，演入邊一啲戲，睇下導演會唔會揀我咁樣。咁嗰陣時第一時間我知道嘅，我唔知係咪你講啦。總之我知道導演嗰邊嘅團隊咧就講話佢哋覺得嘉樂係唔係一個合適嘅選角嚟嘅，因為佢哋嘅印象對陳嘉樂係一個好樂觀啦，好個人俾大家見到嘅係一個好開心嘅人嚟嘅，即係同阿健嗰種好沉鬱、好糜爛嘅距離好似好遠，即係唔係一個好 fit cast 嘅。咁所以嗰時就冇見到導演。咁其實呢件事我一路都擺咗喺個心度。點解好笑啫？咁係有啲唔開心嘅，因為我覺得演員係應該可以無論係咩角色都可以去嘗試㗎嘛。但係當刻我就冇呢個機會去做，咁一路都好唔開心。咁跟住隔咗我諗幾個月到啦，兩三個月到啦，咁就導演我諗開始揾男主角啦，應該開始揾男主角啦。咁就同我同事就爭取到一個我去見導演同關錦鵬導演同埋管小姐，即係另一位監製。咁我就去見佢哋，但係嗰時係調翻轉，係我最冇信心、最狀態差、最失落嘅一個時間嚟。嗰個時間係我身體出現咗一個問題，就係好唔知道自己嘅前路係點，因為我係隻眼出現咗問題。咁隻眼係有好多血喺度，我個腦神經同我眼神經之間嗰個位突然間爆咗，咁就成隻眼滲咗好多血出嚟，跟住3個月都退唔走晒嗰啲血，一路都喺度，成日都會有一種就嚟想啲血會逼出嚟，好痛好唔舒服。但係醫生就話唔建議做手術，因為做手術始終係嗰個位係有啲危險，咁就只可以食藥。咁食嗰隻藥咧就會令到我失眠，我瞓唔到覺，幾眼瞓都好，我瞓半個鐘就因為嗰個心跳加速，我就背起咗身。咁嗰陣時個狀態好差，精神狀態好差，同埋食嗰隻藥個身體會好臭、好肥、好腫。咁我好冇信心，因為我喺其他嘅工作上邊亦都
失敗咗，啲 casting 都冇揀到我。偏偏呢個時候導演話想見我，咁我嗰陣時覺得係冇可能㗎啦，一定唔得㗎啦。我好開心喺嗰次見面入邊，導演同埋關錦鵬監製，佢俾咗個好好嘅動力，我繼續去做戲。佢同我講，佢話嘉樂唔緊要嘅，做演員有好多個面向，你唔需要因為你一直俾大家睇到你嗰個正面，而家冇咗，而失落而擔心。演員係應該要擁抱你自己嘅陰暗面。佢叫我最後叫我記住呢一刻呢個狀態，呢個傷感，將來一定會有用。咁嗰次見面完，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冇機會嘅，但係好神奇嘅就係我估唔到之後反而小天導演就俾咗呢個機會我。咁可能就係因為佢從來冇見過我呢個咁陰暗嘅嘉樂，佢覺得我終於同阿健個距離收窄咗，咁就俾咗呢個機會我。所以我好多謝佢兩個，係有我最無助、最唔知點嘅時候俾呢個角色我去演。多謝導演。